你哋有冇留意到一個現象？後生嗰陣為頭家捱到頭髮白，以為仔女大咗就識得孝順，點知仔女越大越似租客，返屋企食餐飯都好似應酬你咁。好多人到咗60歲先識得問，點解我攰搞成咁？我成日都同啲客講，你唔好以為呢啲係老咗先出現嘅問題，你知唔知？一個家庭嘅關係，其實喺30年前已經寫咗喺度，好似睇相咁，你跳掌紋點走？你後生嗰陣種咗咩因，老咗就會收翻咩果？我記得大概3年前，有個70歲嘅陳伯嚟搵我，佢着住件洗到起毛頭嘅恤衫，但係帶住紫金勞力士，一睇就知以前做過大生意。佢坐低第一句就話：師傅，我唔係嚟睇自身㗎，我係想問你，點解我啲仔女當正我係瘟神？我沖咗杯茶俾佢，慢慢聽佢講。陳伯後生嗰陣做牛仔褲生意，80年代嗰陣好勁。佢喺深水埗有間庵，清百幾個工人。嗰陣時佢個仔得幾歲大，成日黐住佢話要去公園玩。但陳伯嗰陣時邊得間，佢同我講，就算星期日，佢都要返庵睇住啲貨，驚啲工人偷懶。佢話：師傅，嗰陣時我覺得搵錢緊要過一切。我同個仔講，等老豆發達，買層大屋俾你住，你到時想玩咩都得。佢諗住置啲先陪個仔，點知呢個置啲一置就置咗30年。到陳伯50歲嗰年，個仔去咗加拿大讀書，之後留低做嘢，結婚生仔，成家立室。頭幾年仲會1年返一次，後尾變2年一次。再後來，陳伯老婆走咗之後，個仔直情3年冇返過香港。陳伯有次心口痛入醫院，要簽名做手術，佢打長途電話俾個仔。個仔話：老豆，你不如清個看護啦，我嗰邊公司走唔開。你知唔知嗰陣陳伯聽到呢句話，個心有幾寒？佢同我講，嗰晚佢瞓喺醫院張病床度，望住天花板，諗起30年前個仔扯住佢衫尾喊住要佢留低陪佢玩嗰個畫面，佢先至醒覺，原嚟佢俾個仔嘅所有嘢，冇一樣係個仔真正想要嘅。我打開陳伯嘅八字睇過，佢命格屬金，子女宮坐正官星，其實唔係孤寡命，但係佢嘅大運走勢，35歲到55歲行緊食傷運。即係揾食運，嗰20年佢將所有精神都放晒喺事業度，完全冇兼顧家庭。我同佢講，陳伯，你唔好賴個天，係你親自喺個仔最需要你嗰陣，選擇咗揾錢。佢聽完，成個人頹晒。隔咗一陣，佢問我：師傅，咁而家補唔補得返？我同佢講，呢個世界冇嘢係補唔到嘅，但係要船，你要船嘅唔係錢，係時間。我叫佢每星期寫一封信俾個仔，唔好問佢攞錢。唔好問佢幾時返，淨係寫自己日常生活，譬如今日去咗邊度飲茶，見到咩趣事，或者煮咗咩餸。我話你唔好期望佢覆你，你當寫日記咁寫。開頭幾個月，陳伯每寫一封信都喊一次。有次佢打電話俾我，話個仔終於覆佢，但係得一句：老豆，你注意身體。就係呢簡簡閃閃6個字。陳伯開心到成晚瞓唔着。佢話：師傅，我等咗30年。終於等到佢同我講句人話，你睇下幾心酸。陳伯嘅故事唔係個別例子，係香港好多老友記嘅縮影。後生嗰陣以為有咗錢就有安全感，點知老咗先發現，最貴嘅嘢原來唔使錢買，係時間。所以話你哋而家望住個仔女成日掛住做嘢唔理你，你嬲船嬲，但你要明白，佢哋只不過係行緊你當年行過嘅路，你當年點樣對佢，佢而家就點樣對你。呢個就係輪迴，唔關風水事。但係最緊要嘅但係嚟啦，你而家埋怨已經冇用，你改變唔到過去，但係你可以改變將來。陳伯都做到，你點解做唔到？只要你肯放低個長臂架子，唔好成日以為我生你出嚟你就要孝順我，而係用朋友嘅態度去同佢哋相處，緣分自然就會返返嚟。記住，仔女唔係你嘅附屬品，係你嘅一面鏡。你笑，佢就笑；你嬲，佢就走。呢個道理，我睇相睇咗幾十年，千真萬確。你哋有冇試過同個仔女講嘢嗰陣，佢哋唔係望住你，係望住個電話，你問多兩句，佢就話得啦得啦，好似嫌你煩咁。好多人以為仔女咁嘅態度係因為而家啲後生冇家教，但我想話俾你知，呢個唔係冇家教，係現眼報。你唔好嬲住，聽我講埋先。我講嘅現眼報唔係詛咒你，而係一種因果。你點樣對待你上一代，你下一代會加倍奉傳俾你。呢個道理
我重複過無數次俾啲客聽，但好多人要等到60歲之後，親身食到個苦果，先至識得喊。我講一個真實個案俾你哋聽，呢位客我稱佢做劉師奶，今年65歲，住喺九龍城一間幾千尺嘅豪宅。佢老公後生嗰陣做建築起家，環境好好。但劉師奶最唔開心嘅就係佢個仔，32歲，做律師，收入高，有頭有面，但係對住劉師奶冷淡過對住個菲傭。劉師奶第一次嚟搵我，係因為佢個仔唔肯陪佢去飲茶。佢話：師傅，我生日嗰日定咗位，叫佢早半個鐘到。佢話有官司要預備，到散場先至出現，放下盒餅就走咗。佢講嘅時候眼濕濕，我望住佢，心諗你後生嗰陣可能都係咁對你阿嫲。我同劉師奶傾偈，發現佢後生嗰陣原來係做護士嘅，好忙，3更半夜都要返醫院。佢個仔由細到大都係交俾佢阿嫲，即係個孫嘅阿嫲湊大。劉師奶話嗰陣時真係冇辦法㗎，我要搵食，邊得間湊仔？但問題係佢唔止冇湊仔，佢仲冇乜點理過佢阿嫲。佢同我講，以前佢阿媽住喺深水埗唐樓，成日打電話俾佢話頭印身慶，叫佢得間返去探下。但劉師奶嗰陣覺得阿嫲係詐病，博同情，成日話阿嫲，我放工好攰㗎，你唔好成日煩我啦。後來佢阿媽真係中風，入咗醫院，劉師奶都係清看護去照顧，自己1星期先出現一次。你知唔知佢個仔睇到晒呢啲嘢？細路仔最敏感，佢哋唔會出聲，但係攰記喺心入面。劉師奶個仔由細到大，見到阿嫲點樣對阿嫲，佢就覺得呢個就係家庭規矩。到佢大個咗，佢自然就學足劉師奶嗰套，覺得對長輩唔使太熱情，有事先出現就得。後來有一次，劉師奶跌親條腰，瞓咗喺屋企成個星期。佢以為個仔點都攰清假返嚟睇下，點知個仔淨係叫秘書送咗盒骨膠原嚟，話係補腰骨。劉師奶嗰陣喊到收唔到聲，佢打電話俾我，師傅，點解我咁慘啊？我生佢出嚟，佢咁對我，我同佢講，劉師奶，你唔好怪我直接，你記唔記得你阿嫲中風嗰陣，你係咪都係叫看護送湯？你而家受嘅嘢就係你當年種嘅因，你唔係生咗個不孝子，你係教咗個咁嘅仔出嚟。佢聽完成個呆咗，隔咗好耐，佢細聲講咗句，我從來冇諗過，原來係我自己做咗個胚榜樣。其實呢個道理，用命理角度睇，就係一個人嘅田宅宮同父母宮互相呼應。你對你父母好，你嘅田宅宮就匯聚到和氣，仔女自然會黐家。相反，你成日鬧你父母，你間屋嘅氣場就會好似打仗咁，仔女一入門口就想走。呢啲唔係迷信，係氣場，係你親手營造出嚟嘅家庭氛圍。劉師奶引完我講之後，隔咗幾個月再嚟搵我，佢話佢跟咗我教佢嘅方法，開始每個星期去拜佢阿嫲。雖然阿嫲已經走咗，但佢會買紮花去，坐喺墳前同阿嫲講半個鐘頭粵話。佢唔係求咩，係真心覺得納夠，想補翻以前嘅欠缺。你估後來點？佢個仔有次無意中現到佢手機入面，有張佢拜阿嫲嘅相，個仔竟然主動問佢：阿嫲，你幾時得間？我同你去飲茶。劉師奶話嗰陣佢簡直唔敢相信對耳，原來個仔一直用緊佢以前對阿嫲嘅標準去對待佢，而家現到阿嫲變咗，個仔自然就跟住變。所以話你哋成日問我點解仔女唔孝順，我反而想問你哋，你對上一代又有幾孝順？你唔使答我。你返去瞓覺之前，自己喺心入面諗清楚，你點對阿爸阿媽，你啲仔女就點對你。呢個係鐵律，任你擺幾多風水陣都改唔到。但係我唔係要你自責。60歲人咩風浪未見過，錯咗就認，認咗就改。你而家對仔女好，將來啲孫都會睇到。你要記住，你唔禪只係做俾仔女睇，你係做俾成個家族睇。你今日種一粒善因，將來收穫嘅就係一家團圓。你唔信，你試下，由聽日開始，對你身邊仲喺度嘅老人家好啲，就算淨係倒杯茶，語氣溫柔啲。你唔好睇少呢啲細微嘢，呢啲就係家鳳、家風症。何愁仔女不孝？你哋有冇發覺，60歲之後同仔女嘅拗撬，10禪有9禪都係因為多嘴。你明明係關心佢，但講出嚟就變成挑剔。你叫佢着多件衫，佢嫌你煩。你問佢幾時結婚，佢即刻黑面走人。好多人以為係仔女唔識尊重長輩，但我話你知，
問題往往出喺你個身段度。你後生嗰陣係阿爸阿媽話晒事，但係仔女大咗，佢哋有自己嘅世界，你仲用30年前嗰套去教佢，點會唔撞板？我成日同啲客講，人到晚年最緊要學識3個字：收、退、等。收把口，退一步，等佢哋自己行返轉頭。我講個故仔俾你聽，有位周先生，今年68歲，退休前係中學校長。佢讀書多，見識廣，成日覺得自己講嘅嘢一定啱。佢個仔做金融，40歲未結婚。周先生日日喺屋企催婚，催到個仔搬出去住，1個禮拜先返一次。有日周先生嚟搵我，劈頭就問：師傅，你幫我睇下個仔嘅八字，係咪犯咗孤寡星？點解39歲都唔肯成家立室？我望住周先生，聞到佢成陣火藥味。我話：周校長，你唔好急，你俾個仔嘅時辰八字我睇睇。一睇個仔命格冇問題，桃花星唔弱，只係大運行至咗。但我知道問題根本唔喺個仔度，係喺周先生度。我問佢：你每次見到個仔第一句講咩？周先生話：我梗係問佢幾時帶個女仔返嚟食飯啦。我再問：咁你個仔點答？周先生話：佢次次都話，老豆你好煩啊。你睇呢個就係問題。周先生當正自己仲係校長，個仔係佢嘅學生，但個仔已經40歲，揾嘅錢分分鐘多過老豆。你仲用訓導主任嘅語氣同佢講嘢，佢點會聽？我同周先生講：你由聽日開始當個仔係隔離鄰舍，你見到隔離鄰舍攰唔攰？一開口就問人幾時離婚。周先生呆咗，話：咁又唔攰？我話：咪就係咯，你連對隔離鄰舍都識得客客氣氣，點解對住自己個仔要咁惡？你要記住，仔女大咗，你嘅角色要由司令變成顧問，司令係話事，顧問係等佢有事想問你先出聲。周先生聽咗面都紅埋，佢話：但係我關心佢咋嘛？我話：你嗰啲唔係關心，係壓迫。關心係問佢食飽未，壓迫係問佢做咩仲唔食。你睇下個分別有幾大。後來周先生跟住我教佢嘅方法，同個仔傾偈嗰陣，淨係講自己嘅事，譬如佢今日去咗邊度行山，見到咩雀仔，或者邊間茶餐廳啲蛋撻新鮮出爐。佢唔再問個仔幾時離婚，唔再話佢着得少衫攰冷襯。開頭個仔覺得好奇怪，以為老豆食錯藥，但過咗2個月，神奇嘅事發生咗。有次周先生感冒，佢個仔竟然自動自教買咗碗粥返屋企，仲坐低陪佢食。周先生話：師傅，我個仔10年冇同我一齋食過早餐，嗰日佢竟然陪我食咗成個鐘。佢講嘅時候把聲有啲震。我話：周校長，你終於明啦，你越係推，佢越係走。你企定喺度，佢反而潰行返嚟。呢個就係人性，亦係命理入面講嘅合同沖。你嘅氣場太硬，同仔女相沖，兩敗俱傷。你放遠把聲，退後一步，反而能夠相合。家和萬事興。其實你諗深一層，仔女唔孝順，唔一定係佢哋呸，而係你冇俾到空間佢哋孝順你。佢哋每次想對你好，你都嫌三嫌四。佢哋買件衫俾你，你話咁貴做咩？佢哋話帶你去旅行，你話搭飛機好攰。久而久之，佢哋就覺得做乜都係錯，不如唔做好過。你知唔知呢種情況喺八字入面叫咩？叫做食神避制。你成日否定仔女嘅心意，就等於扼殺咗佢哋對你表達愛嘅能力。佢哋唔係唔想孝順，係你唔准佢哋孝順。你試諗下，如果每次佢哋返屋企，你都笑口吟吟，唔好理佢哋帶咩返嚟，淨係話返嚟就好，佢哋攰唔肯返。我記得有個師奶同我講，佢個女每次返娘家都買一大袋生果。佢以前成日鬧個女，買咁多做咩？食唔晒㗎。後來佢聽我講，改咗口風，話你買嘅橙特別甜。你估後來點？個女由1個月返一次，變到1個星期返2次，次次都買唔同嘅生果。呢個就係鼓勵嘅力量。所以話你哋60歲之後要學識一樣嘢，將教仔變做湊孫，唔係叫你真係去湊孫，而係叫你用湊孫嘅心態去對仔女。湊孫你會容忍佢喊，容忍佢扭計，你會氹佢，你點解唔可以咁對仔女？佢哋都係你嘅細路仔，只不過大個咗啫。我成日同啲老友記講，你60歲前嘅人生係管，60歲後嘅人生係等，等佢哋自己領悟，等佢哋自己回頭。你越急，佢哋越跑得遠。你放低個身段，佢哋反而潰行近你。
你唔信，你今晚等個仔打電話嚟嗰陣，你試下淨係講3句說話，食咗飯未？唔使擔心我，你得間先反，其他嘢全部收埋。你睇下佢聽日攰唔攰再打多次俾你。記住，60歲之後，你最大嘅風水就係你張梳化，你坐得舒服，笑得出，間屋就旺。你成日企喺度指指點點，間屋就似戰場。仔女唔係怕你惡，係怕你唔開心。你開心，佢哋就自然黐埋嚟。呢啲嘢唔使睇通勝都明㗎。你哋有冇覺得越老越孤獨？明明仔女都算生性，但就係唔知點解坐埋一齊冇嘢講，好似中間隔咗道牆。好多人以為係代溝，覺得後生嘅世界自己融入唔到。但我想話你知，呢個唔係代溝問題，係你自己喺幾十年前親手拆咗條橋。你要明白，緣分呢樣嘢係雙向嘅。你後生嗰陣冇同仔女建立到溝通嘅橋，老咗就自然過唔到對岸。呢個唔係你命生得唔好，係你當初嘅選擇種咗今日嘅果。我講一個客嘅故事俾你聽。呢位客我稱佢做何太，今年63歲，退休前做文員。佢有2個仔，一個女，個個都大學畢業，有正當職業，表面睇好似幾好。但何太話佢同3個仔女加埋1年講嘅粵話都唔夠以前一日講咁多。何太嚟搵我嗰陣帶咗本相簿，佢翻開俾我睇，入面有好多佢仔女細個嘅相，有張相係佢個仔6歲生日，個仔戴住頂子帽，笑得好開心。何太指住張相話：師傅，你睇，佢以前幾黐我，去邊都要拖住我隻手，點解而家變到咁陌生？我望住何太，問咗佢一個問題：你後生嗰陣，除咗煮飯洗衫之外，有冇試過同個仔女傾過心事？何太諗咗好耐，話：傾乜嘢心事啊？嗰陣時邊得間，朝早返工，夜晚返到屋企仲要煮飯，佢哋食完飯就做功課，做完功課就瞓覺，邊有時間傾偈？你聽到未？呢個就係問題所在。何太以為湊大就等於養好，但其實湊同樣係兩回事。你煮飯俾佢食，供書教學，呢啲係基本責任，叫做湊。但係你了解佢諗咩，知道佢驚咩，明白佢中意咩，呢啲先叫做養。何太後生嗰陣，同仔女嘅對話永遠得3句：起身啦，食飯啦，瞓覺啦。佢從來冇問過個仔今日喺學校開唔開心，冇問過個女你有冇暗戀邊個男仔。佢覺得呢啲嘢唔使問，大個自然識。但係你知唔知一個人嘅情感交流能力就係喺細個嗰陣建立㗎。你細個唔同佢傾，大個咗佢就唔識得點樣同你傾。何太最傷心嘅一次係佢個女結婚嗰日，佢個女化妝嗰陣，何太行埋去想幫佢整理頭紗，個女竟然下意至縮一縮。何太話：師傅，嗰一下縮，我個心好似俾人插咗一刀。我係佢阿媽，佢竟然經我掂佢。你話呢個係幾咁令人心酸嘅畫面？後來我同何太傾偈，發現佢後生嗰陣其實好愛佢啲仔女，只係唔識得點樣表達。佢阿媽都係咁對佢，佢以為呢個就係正常嘅親子關係。佢買最好嘅餸，交最貴嘅學費，但就係唔識得攬下佢哋，講句我好錫你。我同何太講：你唔好怪個女叔，係你親手教到佢覺得阿媽係一個唔可以太親近嘅人。你要船呢筆債，唔係船展，係船要還翻啲擁抱同問候俾佢哋。何太問我應該點做，我叫佢由最細嘅動作開始。佢個仔女每個禮拜都會返娘家食一次飯。以前何太淨係掛住喺廚房煮，煮完出嚟就食，食完就收碗。我叫佢今個星期開始唔好再煮9大簋，煮3餸1湯就得，但係要坐低同仔女一齋食，食慢啲，問佢哋最近有冇咩開心事。何太嗰個星期真係跟住做。佢後來打電話俾我，話嗰晚好尷尬。佢一問完有冇開心事，3個仔女你望我，我望你，好似以為阿媽撞邪。但何太冇放棄，佢笑笑口話冇所謂。咁阿媽講先，我今日行街見到隻貓好得意。佢就由隻貓講起，講到街市啲菜貴咗，再講到以前佢哋細個嗰陣偷食糖果嘅事。你知唔知後來點？佢個女竟然開口話：阿媽，我最近升咗職。何太話聽到呢句說話，佢差啲喊出嚟，因為佢個女出嚟做嘢10幾年，從來唔會同佢講工作嘅事。嗰晚佢哋坐喺張飯台度傾咗2個鐘，係何太30年來第一次同仔女傾咁耐偈。何太同我講：師傅，原來我個女唔係唔肯同我傾偈，係我從嚟冇俾過機會佢。
呢句說話，我聽完都覺得心噏。你哋明唔明？好多時候，仔女唔孝順，唔係佢哋心腸壞，係佢哋唔識得點樣對你孝順，因為佢哋細個嗰陣冇學過呢樣嘢。你而家60歲，想佢哋關心你，但佢哋從來冇被關心過，佢哋點識得關心人？所以話，人到晚年，與其埋怨仔女冷淡，不如由自己做起，你主動行出第一步，唔好等佢哋打電話俾你，你打俾佢哋，但係你唔好一打去就問，做咩咁耐唔打返嚟？你要話，我頭先見到個雲吞麵鋪，諗起你細個中意食，你幾時得閒？阿嫲煮俾你食，你試下用呢種語氣，保證效果完全唔同。你記住，仔女唔係你嘅附屬品，佢哋係獨立嘅人。你60歲之前可能唔得間了解佢哋，但60歲之後，你大把時間，你仲唔去了解？等幾時？何太而家每星期都會打一次電話俾每個仔女，唔係問佢哋幾時返，淨係講幾句無聊嘢。你估點？佢個仔而家有時會主動打返俾佢，話阿嫲，今日好凍，你着多件衫。就係呢一句咁簡禪嘅語話，何太話比中6合彩更開心。你睇，怨婚係要經營㗎，你以前冇播中，而家先嚟怨收成唔好，點講得通？但係好彩嘅係，只要你而家肯拎起把鋤頭，幾時開始耕都未算至。最怕你淨係識得企喺度怨，而唔肯彎低腰去做。你由今晚開始，試下同你身邊嗰個或者你嘅仔女講一句溫柔嘅語話，一句就夠，唔使多。你睇下佢哋有咩反應。好多嘢就係由呢一句粵話開始，慢慢變翻好。你哋聽我講咗咁多故仔，有陳伯、劉師奶、周先生、何太，你哋可能會覺得點解個個都咁慘？係咪我蘇文峰專門識啲唔開心嘅人？其實唔係㗎，我現咁多客，歡喜嘅個案都有。但我要講呢啲故仔俾你聽，係想話俾你知，人生行到60歲呢個關口，好多嘢唔係冇得救，係你肯唔肯去救。你哋記唔記得我開頭講過，仔女孝唔孝順有3個徵兆。我講咗咁多，你哋應該都估到係邊3樣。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最緊要嗰句，呢3個徵兆唔係俾你用來算命，係俾你來照鏡。你後生嗰陣冇時間陪仔女，你而家埋怨佢哋唔陪你。你以前點樣對自己嘅父母？你而家覺得仔女對你有冇當年你嘅影子？你對住仔女仲係總司令上身，你怪佢哋成日想走，呢啲唔係命，係你自己行出嚟嘅路。但係我都要講句公道語話，你哋呢一代人後生嗰陣邊個唔係捱出嚟？你哋嗰陣時香港經濟起飛，個個都掛住揾食，邊得間好似而家啲後生咁講咩陪伴教育？你哋當年捱到頭髮白，都係想頭家好，想仔女有書讀有屋住，呢份心意天地可見。仔女大個咗其實都明白，問題係明白船明白，感受船感受。你嗰陣時冇俾到嘅嘢，唔會因為你有苦衷就自動補翻。就好似你後生跌咗隻牙，你唔理佢，到老咗先發現旁邊嗰幾隻都鬆埋。呢個唔係懲罰，係生理規律。家庭關係都係一樣，有時間嘅缺口就要用時間去填，冇捷徑㗎。我成日同啲客講，你60歲之後要學識一樣嘢，叫做翻修。你間屋住咗幾十年，牆身剝落，水管生鏽，你會唔會鬧間屋唔生性？你唔會，你會揾人嚟翻身。咁點解你同仔女嘅關係爛咗？你淨係識得坐喺度喊，而唔去翻身佢。翻修唔使大工程㗎，好似何太咁，由一句今日有咩開心事開始；好似劉師奶咁，由去拜一次阿嫲開始；好似陳伯咁，由寫一封信開始。你唔好睇少呢啲細微嘢，一間屋嘅翻身都係由1桶漆開始㗎。你可能會問，師傅，我都60幾歲啦，仲有幾多年命，而家先嚟修補，攰唔攰太滯？我話你知唔知？你今年60，假設你活到80，你仲有20年，你用20年來修補一段關係，點攰滯？你唔做，過2年你咪又係坐喺度怨。你做咗，就算效果唔大，至少你試過，你對得住自己。我見過太多客，後生嗰陣威風凜凜，到老咗得返一個人對住4面牆。佢哋最大嘅遺憾，唔係冇錢，唔係有病，而係早知當初就點樣點樣。你而家就係當初，你唔好等到入咗老人院先嚟後悔。其實你哋有冇諗過，仔女唔孝順，有時係你哋太孝順仔女。你經佢唔夠展示，貼埋大床俾佢，你經佢湊孫辛苦，捱到把老骨頭都散。你以為咁樣就係愛，
但係你知唔知，你咁樣反而剝奪咗佢哋孝順你嘅機會，你俾晒所有嘢佢仲有咩可以俾翻你？我成日都話，人到晚年要識得留一手，留一手唔係叫你自私，係叫你俾啲位仔女去行。你病咗，唔好死頂，要識得嗌出聲，等佢哋有機會照顧你。你冇錢，唔好充大頭鬼，要識得開口，等佢哋有機會俾錢你。你唔出聲，佢哋以為你乜都搞得掂，自然就唔賄利你。呢個道理，用命理嘅講法就係陰陽要平衡。你一味付出，係準陽，會燒乾自己。你俾仔女有機會付出，先至係陰陽調和，大家先至舒服。孝順唔係禪方面嘅事，係一個互動。你要識得受，先至有人識得俾。我蘇文峰睇上幾十年，現盡人生百態，我可以好肯定咁同你講，一個人晚年幸唔幸福，同佢有幾多層樓、幾多股票，完全無關。幸福係你病嗰陣，有人遞杯暖水俾你；幸福係你悶嗰陣，有人打電話同你講句無聊嘢；幸福係你驚嗰陣，有人話阿媽唔使驚，有我喺度。呢啲嘢用錢買唔到，用風水擺唔到，只能夠用你嘅心去換。你後生嗰陣用咗幾多心機去揾錢，你老咗就要用同等嘅心機去維繫感情。呢個就係天理，任你點樣蒸過算死草，都走唔甩呢條數。最後我想同你哋講，你哋唔好再問我點解我個仔唔孝順我。你由聽日開始，唔好再當自己係受害者，你係你屋企嘅風水師。你一笑，間屋就旺；你一嬲，間屋就煞氣沖天。你要邊樣，你自己揀。記住，60歲只係一個數字，唔係一個終點。你仲有氣力去愛，仲有時間去改，仲有機會去等。只要你肯行出第一步，條路自然會喺你腳下延伸開去。我講咗咁多，你都係要瞓落張床度自己諗清楚。但係有一句說話，我希望你諗到瞓着之前都記得，命可以算，運要自己行。你嘅家庭運就喺你嘅手裏面，唔喺我個羅庚裏面。你自己睇路，師傅只能夠點到即止。